好，iPhone 17 Pro 咧，其實咧就新增咗功能啦，就係咧喺檔案裏邊嘅 file 咧，全部都係可以咧用 PDF 去填寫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啦。咁首先撳檔案啦，跟住我之前咧 download 咗一份咧 form 嘅啦，已經呢個係劍擊比賽嘅 form 啦。下低呢度有個掣咧，有支筆嘅，係啦。咁嗰度咧就可以撳落去啦。跟住佢所有嘅空格咧都會變咗咧藍色嘅。咁譬如可以你放翻大少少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填翻你自己咧個名啦。譬如你叫做係啦，Chan Dai Man， 跟住撳一下咁就得㗎啦。咁已經填好咗啦。譬如我哋試下剔啦，譬如我係女子花劍啦，都可以剔個剔好㗎啦。跟住咪移翻個少少咯，你可以將呢個剔好係啦。咁就譬如呢個又加一個剔號啦，你可以加個好啲嘅，係啦，剔號，咁咧都 OK 噶啦，係啦，你中意可以移翻個少少咁樣咯，好，多謝晒。